Hello，Maureen 今日咧又 accept 咗一間屋啦。咁今次咧就係喺東區嘅，咁就係我後面呢一間啊，就喺綠街嘅嚇。咁呢一間屋咧就係50年屋啦，就大概都係2000零尺，但個地咧就大過標準地啲咁多嘅，係34/122嘅嚇。咁 Maureen 咧就已經remove 咗 subject 㗎啦。咁今日咧就過嚟咧係收翻個 bank draft。咁至於呢一間屋咧，仲要係好抵啊，賣得係啦。咁咧就最終個價錢係買翻嚟啦，應該咁講嚇。買翻嚟係買咗149.9萬嘅，咁咧就係比市場價咧係低啲嘅。咁所以客人咧都好開心啦。咁即刻咧就驗咗屋，咁同埋咧亦都係 remove 咗 subject 嘅。咁其實咧好多人仲講緊就話個市場都係好靜啦，但係 Maureen 咧喺呢幾個月入邊咧，真係經常都係仲係買緊賣緊啊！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咧有陣時咧都要做下自己少少嘅功課啦，唔好淨係睇啲報章講嘅嘢啦，因為有陣時有誇大咗嘅成分啦嚇。咁咧就我依然係買緊賣緊嘅，市場每一日都喺度即係喐緊嘅，其實都嚇，尤其是如果你想買嘢嗰班朋友啦嚇，咁你就應該快啲出嚟睇啦，因為咧如果你自住啊，我講緊嚇，如果自住咧，而家真係有好多時都會揾到一啲幾啱價錢嘅屋嘅嚇，咁咧就同你經紀咧商量下嚇，我覺得咧呢個時候係一個幾好嘅時候嚟嘅。喺3月份開始咧，我自己都覺得我嘅客人都多咗好多出嚟買嘢咯。好啦，唔好意思，Maureen今日咧就箍緊牙，所以咧講嘢有少少嚇唔係好清楚，希望咧唔會影響到大家聽呢一個視頻嘅情況。好啦，下次再分享，拜拜。